OK，歡迎大家嚟到今日第二堂嘅 StashAway 理財小教室。咁唔知大家有冇睇過上一堂啦？咁如果冇睇過上一堂嘅話，可以去翻我哋嘅 YouTube 嗰度咧，有段片段可以大家重溫嘅。咁今日嘅課堂咧都會係錄低嘅。咁然之後完咗之後咧，大家會收到 email 啦，跟住可以睇喺 email 喺 YouTube 上面再重溫翻今日嘅課堂嘅。係啦，咁因為今日嘅內容好豐富啊，咁所以我都唔等大家啦，咁啊事不宜遲，我哋即刻開始啦。咁今日嘅內容咧就係想講點樣用 ETF 去砌出你嘅投資組合。咁都係介紹翻我自己先啦。咁我係今日嘅講者，咁我係 Angel 啦，係 StashAway 嘅客戶顧問嚟嘅。咁今日咧，我哋嘅流程就會係咁樣嘅。首先介紹下 StashAway 啦，跟住介紹下咩係 ETF，即係交易所買賣基金。咁我哋揀 ETF 嘅時候需要考慮啲咩咧？同埋最後啦，點樣用 ETF 去建立一個投資組合？咁最後嘅最後，大家可以係歡迎問一啲問題嘅。咁喺個 Zoom 嗰度咧，最下面嘅欄位咧，見到一個 Q&A，咁到陣時咧，你哋可以打低你嘅問題啦。咁我哋就如果夠時間嘅，就喺個live 呢度答；如果唔夠時間嘅話，可以我會 email 覆翻你嘅。好，咁首先介紹下 StashAway 先啦。咁 StashAway 咧，其實就係希望將理財啦變得好簡單嘅，去成為客戶嘅個人財政師。咁StashAway 我哋係一個智能嘅投資平台，咁所以其實基本上好簡單嘅。你如果想去做投資嘅話咧，喺個 App 上面咧，大約用10分鐘就可以註冊咗㗎啦。咁我哋做嘅投資咧，其實就係因為面向大眾啦，咁所以我哋係會低成本啦，亦都係簡單，亦都係呢個投資金額咧係由你話事，係冇門檻嘅。咁我哋做嘅投資咧就係一個比較分散化嘅投資啦，用智能嘅監測去監測經濟嘅周期變化，咁所以咧係由專人嘅團隊同埋一啲大數據去幫你管理你嘅投資組合嘅。咁 StashAway 咧係自2016年成立以嚟咧，咁我哋已經喺5個地方咧有牌照啦，亦都係營運一個智能投資平台嚟嘅。咁我哋大約有9年歷史左右咁樣啦。咁香港就係其中一個。咁香港我哋會係由證監會去規管嘅。咁仲有一啲問題就會產生啦。有啲人就會想知道，咁 StashAway 我聽講過啦，好啦，知道係智能投資平台，咁我喺呢度擺嘅錢安唔安全㗎？咁其實咧我哋會將客戶嘅投資資金咧放喺一啲信託銀行度，咁我哋就會用 HSBC 同埋 Citibank 嘅，咁就會同我哋公司嘅營運資金完全分開，咁所以就做到一個風險規管咁樣樣。好啦，咁啊事不宜遲，我哋就即刻開始我哋今日嘅課堂內容啦。咁首先就係今日嘅內容就係點樣用 ETF 去砌出我哋嘅投資組合啦。咁其實都係我哋 StashAway 做緊嘅嘢嚟嘅。咁首先咩叫 ETF 先？即係可能我哋知道我哋投資可以有好多唔同嘅工具，譬如我哋會有啲政府債券啊，或者有啲股票啊，或者係甚至依家最近好興起嘅 crypto 啦。咁 ETF 都係其中一種大家好熟知或者係好 common 嘅一種嘅投資工具嚟嘅喎。咁 ETF 咧就係喺交易所可以買賣嘅一籃子股票或者其他資產。咁個 ETF 嘅全名就係 Exchange Traded Fund 啦。咁所以其實簡單嚟講咧，呢啲嘅 ETF 咧，大家係可以喺交易所啦去買到嘅。咁譬如香港咧，咁就係港交所啦，或者你哋 through 你哋嘅唔同嘅平台，其實可以買到嘅。咁可能係啲美國上市嘅嘅 ETF 咧，咁就會喺美國嘅交易所可以買得到嘅。咁佢係代表一籃子嘅股票或者資產。咁其實簡單嚟講，就係你買咗一個 ETF 咧，其實你代表你就係買緊可能幾十隻嘅公司嘅股票咁樣樣噶啦。幾十隻甚至幾百隻啦，係啦。咁所以想講下咁 ETF 同我哋平時可能好傳統嘅一啲嘅投資工具，譬如股票啦、共同基金 mutual funds 有啲咩分別？咁其實咧，你見到呢個圖咧，其實簡單嚟講咧，ETF 咧就係兩者中間嘅一個
一個 best of both worlds 啦。咁佢有兩者都嘅特點嘅。咁譬如股票嘅話咧，佢就會係買緊一隻公司啦。咁而共同基金咧，佢就會係即係 mutual funds 啦。咁佢就係做到分散化嘅。咁佢就會係一籃子嘅唔同股票或者資產。咁而 ETF 咧，其實佢就係吸取咗共同基金嘅一個好處啦，就係佢會多元化嘅。咁但係共同基金佢雖然多元化喎，但係其實佢嘅交易咧唔係好方便嘅。咁譬如咧，佢一日咧只係會交易一次嘅，咁亦都會係比較高嘅費用啦。咁但係咧 ETF 咧就吸取咗股票嘅一個好處，就係股票咧係我哋喺 trading hour 即係喺交易時間內，我哋可以自由買賣嘅。你買幾多次賣幾多次都得嘅。咁 ETF 咧就吸取咗一個股票嘅好處咧，佢就係因為佢係喺交易所上市啦，咁所以咧你係可以自由去買賣嘅，唔需要受住一個交易嘅時間去限制。咁亦都啦，佢係比較低廉成本，咁同一啲共同基金唔同，佢個成本通常比較低少少嘅。譬如共同基金佢一般嚟講，可能個管理費1.幾%、1.5或者1.25左右 percent 啦。咁 ETF 嗰啲費用比率咧，通常都會低好多，可以低到0.幾咁樣嘅。咁但係咁好多人就會 compare 股票同埋 ETF 啦。股票好似個回報好好多喎，或者係即係有某啲股票啦，唔係個個股票都回報好好噶嘛。咁所以其實咧就係點出咗買賣股票嘅一個可以話係唔好處啦，亦都係可以話一個需要考慮嘅地方，我唔會話唔好處嘅，就係你需要有一啲嘅市場知識，或者你去了解呢間公司，咁你先會知道你揀啲咩股票會比較好少少嘅，係啦。咁所以其實 ETF 咧就係糅合咗唔同嘅投資工具嘅一個比較好嘅即係比較一個中和少少嘅一個投資工具。咁 ETF，sorry。咁 ETF 有啲咩嘅種類咧？咁其實 ETF 咧就可能大家熟知就係可能係香港嘅盈富基金啦，又或者係美國嘅 S&P 500咁樣嘅。咁但係其實 ETF 咧佢都有好多唔同嘅種類嘅喎。咁譬如咧就我頭先所講到話 S&P 500或者香港嘅盈富基金，佢就係指數追蹤嘅。咁但係咧其實都有隨住呢個 ETF 嘅投資嘅風格嘅變化啦，其實咧呢個money market 呢個 money manager 咧，其實佢哋都asset manager 佢哋都會推出咗好多唔同嘅 ETF。咁譬如咧可能2-3年前3-4年前，大家就會好熟知話有啲主動管理啦。咁 sorry。就係譬如大家會聽過木頭姐啦，咁佢咧就係會做一啲主動管理嘅 ETF 嘅。咁譬如就係佢嘅 ARK Fund 啦，就係一啲主動管理嘅ETF 嘅。咁通常呢啲佢嗰個嘅費用比率會高少少，咁但係佢就好似有少少似一啲 mutual funds，但係佢係可以即係由一啲專人團隊去管理，但係佢係可以擺喺 ETF exchange 嗰度買，大家可以自由買賣咁樣樣。咁亦都大家可能最近呢幾年會好常聽到啦，有啲反向嘅 ETF 咁樣樣。咁譬如係 SQQQ 啊，咁就係一個納指嘅反向嘅 ETF 咁樣樣。咁亦都有唔同㗎啦，就譬如有啲唔同嘅投資風格，有啲就係一啲市場因子，即係譬如我係側重喺某一個嘅 market cap，我有一啲 ETF 可能淨係買一啲細型嘅公司嘅，係啦。咁亦都有大宗商品啦，咁譬如今年同埋上年大家好常聽過就係金嘅 ETF 啦，咁樣樣。咁最後就係啲行業啦，呢個都好 straightforward，咁我就唔多介紹啦。咁頭先都有提及過一啲嘅 examples 啦，咁就係唔同嘅 ETF 佢嘅佢哋係可能代表唔同嘅資產類別啦，有代表唔同嘅標的啦。咁最重要我想 highlight 呢樣嘢咧，就係大家見到，譬如呢啲我哋 list 出嚟嘅 ETF，佢係代表嗰個資產類別當中比較出名或者多人買嘅。你會見到咧幾個優點，就係佢嘅成本咧比較低嘅。譬如我頭先講到話嗰啲費用比率可以低到0.幾啦。
咁同埋咧佢嗰個嘅管理嘅資產咧，其實都係好高嘅，咁所以咧就令到佢每日嘅流通量咧都好高，咁所以咧就係其實大家可以好方便咁去買賣嘅。咁點解用 ETF 投資啦？頭先都有提及到就係、成本比較低啦。咁譬如你 compare with 你去買一啲共同基金，可能一邊係1.幾% 嘅管理費，咁但係ETF 就係低到0點幾啦，同埋好容易買賣嘅，咁就係可以喺 trading hour 入邊，你隨時自由買賣，幾時買都得，咁亦都可以睇到好清晰嘅一個價格咁樣樣。咁透明啦，咁當然就係因為我哋喺 exchange 買到，咁我哋可能喺網上啊，或者 Thready Broker 啊，或者係好多唔同嘅地方，其實我哋網上都可以睇到佢個價格同埋佢嘅內容，佢嘅呢個 ETF 係做緊啲咩嘅，唔同嘅 details 你都可以揾到嘅。最重要咧，佢就係做到多元化，因為譬如一隻 ETF 咧，其實佢可能係代表買緊嗰一個市場嘅可能幾百隻股票，譬如 let's say 就係嗰個SPY 啦，咁就係買緊 S&P 500嘅500個公司咁樣樣嘅。咁好彈性啦，咁你可以自由買賣啦，同埋你係一個冇最低限額嘅，即係譬如 let's say 你可能淨係想買一股，譬如尤其是係嗰啲美國上市嘅 ETF 啦，你中意買一股都得嘅，冇問題嘅。咁ETF 就頭先都有講過，就係 ETF 同對比共同基金其實有唔同嘅佢有吸取佢好嘅嘢，亦都有啲地方係唔一樣嘅。咁譬如最主要咧就係 ETF 大多數咧都係被動性嘅，咁就去追蹤一個指數。咁而共同基金咧就係可能 based on 嗰個嘅 fund manager 啦，佢自己有自己嘅 strategy 去買賣唔同嘅標的咁樣樣嘅。咁最重要咧就係個費用比較低廉嘅，通常都係低過0.5% 嘅。咁而共同基金咧，除咗我頭先講到話一啲嘅年度嘅管理費啦，其實咧仲有好多唔同嘅費用嘅名目嘅。咁譬如入場費啊，跟住或者係轉換費啊，或者係甚至我連拎錢都會係有錢有費用去 charge 我嘅。咁所以其實大家去投資嘅時候，通常都會一方面會關注回報啦，或者關注你自己其實投資咗啲咩。咁同埋一個細點咧，大家可能都會關注，或者依家冇關注，但係呢個可以係一個非常之重要嘅一個因素嚟嘅喎，就係費用啦。咁譬如費用會有啲咩費用咧？咁一般嚟講，可能會有啲平台費啦，跟住交易嘅費用啦，或者係 subscription 嘅費用。咁同埋一般嚟講，可能啲 ETF 或者係共同基金嘅話咧，其實都會有一個 management fee 啦。咁或者有啲譬如共同基金會有啲 exit fee 啊、switching fee，即係可能你唔買呢隻你唔買呢隻基金啦，你換第二隻基金咧，又會有啲中間有啲費用嘅。咁究竟費用對於我哋嚟講，個投資嘅回報嚟講係咪好緊要咧？咁通常大家都會知道，係好緊要嘅。咁但係有幾緊要咧？咁我呢度就可以 show 俾大家睇啦。咁譬如咧，你假設你係每個月都定投啦咁樣樣，咁而嗰個回報係同樣嘅情況底下，譬如每年咧都係6%，咁throughout 呢30年，可能你慢慢去儲你一個可能退休嘅本，或者係你 grow 你嘅財富，你會見到咧嗰個分別咧都幾大嘅喎。譬如咧，如果假設你用啲比較低成本嘅或者係低費用嘅一啲 platform，譬如 Stashaway 咁樣樣啦，咁我哋嘅年度管理費咧係0.2到0.8% 一年，咁會按每月去收費嘅。咁你會over 呢30年咧，咁 let's say 你淨係每個月儲2000蚊，相對咁你就會得到170幾萬啦。咁如果你同樣都係同樣嘅回報，但係你就係買咗共同基金，咁佢有啲咩費用咧？有啲唔同嘅名目啦。首先佢入場費啦，有2.5% 啦，年度管理費1.5% 啦。咁其實你見到佢係蠶食緊你，即係都幾大嘅一部分，即係少咗成60幾萬咁樣嘅。係啦，咁所以其實大家去選擇一啲投資嘅標的啦，或者去選擇平台嘅時候咧，都要去考慮有啲咩，即係唔單止個回報啦，亦都要考慮嗰個費用係點樣樣。咁所以去揀選你嘅平台，揀選你嘅投資工具，將呢樣嘢擺埋落你嘅清單入邊去考慮埋佢。
好啦，咁就想講一講揀 ETF 需要考慮嘅4個因素。好啦，我知道揀咗其實 ETF 都算係一個比較成本效益高嘅一個投資工具。咁但係市面上太多 ETF 喎，譬如假設係美國嘅標普500，佢都有唔同嘅 ETF 太多，大家可能聽到啊 SPY 又有 VOO 又有 IVV，咁呢啲係唔同嘅管理公司推出嘅 ETF，咁我哋點揀呢？或者甚至可能同一個投資標的有太多嘅選擇，咁其實呢4個因素咧，就係大家可以去考慮嘅。咁首先就係簡單啦，咁簡單嘅意思係咩咧？就係譬如坊間有好多唔同嘅，譬如反向 ETF 啊，又或者係一啲槓桿嘅 ETF，咁呢啲咧係需要一啲投資嘅技巧啦，或者係一啲知識咧，你先會可能比較 advance 少少，比較進階少少，你先會去考慮呢啲嘢，咩反向啊、槓桿嘅。最好嘅方法咧，就係揀啲簡單嘅 ETF。譬如我就係想投資納斯達克嘅，咁倒不如我就揀一個簡單嘅，就係追蹤納斯達克，就唔揀反向啊、槓桿咁樣樣嘅。咁第二個咧就係流動性啦。咁因為咧流動性咧就係上次都有講過，就係幾快你可以幾快將你手頭上嘅資產換成金錢。咁越流動咧，通常就越好嘅，因為譬如假設喺一啲回調嘅情況底下啦，市場回調嘅情況底下，大家都好想將自己手上嘅資產賣出去變翻做錢嘅。咁如果一個 ETF 佢係比較唔流動嘅話咧，咁你就會有一個好差嘅一個買賣差價。咁因為就係冇人做你嘅對家，即係譬如我想賣嘅，冇人做我嘅冇人接我個盤啦。咁所以你就需要再用更加差嘅價咁樣咧，去請對方你不如買咗我手上嘅 ETF 咁樣啦。咁所以其實越流動越好嘅。點樣睇流動性咧？咁大家可以其實係去網上啦，其實啲網上嘅 information 都好方便嘅，睇下佢個資產管理有幾大，咁同埋佢每日或者係每個月嘅平均嘅交易嘅數量係有幾高咁樣樣，咁越高越好啦，就係。咁最後就第3個咧就係成本效益啦。咁其實好簡單，頭先都講咗費用呢樣嘢。咁當然就係因為佢追蹤嘅標的，其實佢最後嗰個即係佢個回報其實都差唔多嘅。即係譬如我全部都我想買一個標普500嘅，咁我追蹤標普500指數佢嗰個嘅回報係幾多？咁通常啲 ETF 就會有係幾多噶嘛。咁所以咧其實頭先講到話費用會蠶食你嘅回報啦，首先要考慮佢嘅費用比率高唔高，譬如佢高到可能1%咁，我就可能會睇下有冇其他類似嘅 ETF，但係佢個費用比率係低好多嘅。咁第二樣嘢咧就係佢有冇追蹤誤差。係啦，最後一樣嘢就係追蹤誤差啦。咁追蹤誤差咧就係其實頭先我舉個例子啦，就係想買標普500指數，咁有好多唔同嘅標的嘅，有啲可能大家唔係好熟知，即係可能其實大家都少提嘅一啲 ETF，佢個追蹤誤差可能會比較大嘅。咁如果追蹤誤差係咩咧？就係其實我想睇下我買呢隻 ETF 有幾代表到呢個標普500指數嘅一個喐動咁樣樣。咁因為其實我既然想做一個指數追蹤嘅一個投資啦，咁當然我想越貼近越好嘅。咁通常如果佢有啲更加大嘅追蹤誤差咧，有機會咧係損害我哋回報嘅，即係譬如可能佢升又唔跟足，跌又唔跟足咁樣樣，咁就唔係好好咁樣去代表到我哋想投資啲乜嘢嘢啦。好，咁最後咧就係嚟到呢個用 ETF 去砌投資組合嘅topic 啦。咁重溫翻啦，咁其實投資係咩咧？咁投資就係即係用我哋依家嘅金錢想去攞到以後更加大嘅回報啦。咁用 ETF 去投資咧，咁巴菲特就有講過，咁佢自己都係一個好中意被動投資，即係比較推崇被動投資嘅一個投資者啦。咁佢就講過話，關鍵咧就唔係去揀一個啱嘅公司，而係透過標普500指數去購買所有主要嘅公司並且持資啊，佢咁樣去做嘅。
咁咁就想同大家去share 一下，譬如我哋 StashAway 平時我哋 advisor 同客去做一個 financial planning，或者去 suggest 佢哋做投資組合嘅一個好 common 成日會用嘅概念，就係 core and satellite 嘅 portfolio concept，一個核心同衛星嘅投資概念。咁大家見到咧，其實個圖都好明顯啦，就係core 咧佔中間比較大嘅一 part 嘅，咁另外咧我哋會有唔同嘅衛星咁樣樣，咁可能就係可能3個4個，其實都係睇你自己個人 preference 嘅，咁相對嚟講就會比起core 咧就佔嘅份額會細少少嘅。咁其實 core 同 satellite 嘅分別係咩咧？core 咧就會係作為你一個長遠資本增值最核心嘅一個位。咁譬如咧一般嚟講就會建議係用一啲比較多元化啦、分散化去追蹤市場指數，或者追蹤一個經濟增長嘅一個投資組合嚟嘅。咁一般嚟講就會suggest 你哋可能會用70%到80% of 你哋嘅可以投資嘅錢，咁去分配喺核心嘅投資組合入邊嘅。咁佢個風險水平通常就會比較低少少，因為你係追蹤緊成個唔同嘅市場，即係唔單止係美國嘅市場喎，可能係呢個環球所有經濟嘅市場嘅。咁最終嘅目的咧，就係希望可以令到呢個核心嘅投資組合啦嘅風險咧比較降低少少，所以我哋會建議一個分散化嘅投資組合。咁而衛星咧，通常就會係會用大約20到30% 嘅錢啦，咁就去擺落呢啲嘅衛星嘅投資組合入邊。咁你可以有一個衛星，可以有2個衛星，可以有好多個衛星都冇所謂嘅。咁其實個目的咧就係希望咧譬如你根據你自己個人嘅投資取向啦，咁去增加某啲 let's say 市場或者行業，或者係某啲資產嘅一個 exposure，想得到多少少嘅 exposure 嘅。咁譬如可能 let's say 有啲人佢會比較中意呢幾年好熱炒嘅，譬如 AI 或者係科技行業。咁佢哋咧雖然嗰個核心嘅投資組合已經有呢啲啦，咁但係咧佢仲想我覺得科技會改變未來嘅，咁所以佢哋就可能會可以去考慮啦，將部分嘅金錢咁就去再投資一啲衛星嘅投資組合，可能買類似嗰啲嘅 ETF 咁樣，嗰啲主題嘅 ETF 嘅。係啦，咁核心嘅投資組合頭先都有提過少少，咁就係透過一啲高成本效益嘅 ETF 啦，去建構一個橫跨唔同資產類別嘅多元化組合。咁譬如 let's say StashAway 咧，咁一開始都有提及過啦，就係我哋做一啲多元化、分散化嘅一個投資組合嘅。咁我哋咧會根據每個客人咧佢自己嘅一個風險取向咧，咁就會有一個StashAway Risk Index， 即係佢一個嘅風險指數。咁譬如呢個22% 啦，咁就大約係中等風險左右少少啦。咁就其實你會見到個投資組合入邊咧，有好都比較分散嘅。譬如你會見到咧有股票啦，亦都有債券啦，亦都有金嘅。咁唔單止我哋係喺嗰個資產類別分散啦，咁地區都係分散嘅，譬如你會見到股票咧，除咗美國啦，亦都有 global 嘅，咁會涵括一啲可能emerging markets 啦。咁債券嗰方面咧，我哋都會係上次有講過少少講過債券啦，就係由唔同發行人去發行嘅。咁我哋咧都會係 diversify 喺唔同嘅發行人上面嘅。咁最重要咧就係我哋都有個金嘅allocation 喺度。咁嘅原因咧就係我哋希望其實金咧可以做一個 hedging 嘅 tool。咁通常大家見到即係股票同債券咧，呢兩者嘅嗰個嘅相關係數咧，同金會比較低少少，咁所以有時可能股票好好嘅時候，金就麻麻地；金好好嘅時候，股票就麻麻地。咁所以呢個係一個 natural hedging tool 嚟嘅，令到呢個嘅投資組合係多元化，亦都係有一啲嘅風險嘅管理喺度嘅。
係啦，咁就呢個嘅多元化投資組合啦，General Investing 咧會係由 StashAway 或者 BlackRock 嘅專業團隊去管理嘅，咁就透過實時去監測呢個經濟嘅數據啦，咁去分析而家嘅經濟環境，咁去做一個資產嘅調配，亦都去配合適當嘅資產俾佢嘅。咁譬如話啊，因為其實投資咧對於每個人嚟講，其實都係好個人化嘅。有啲人會比較保守少少，有啲人就好中意進取啲嘅，希望可以有啲高啲嘅回報，亦都可以接受到一啲嘅回撤嘅。咁我哋咧 StashAway 咧就有一個叫做 Statutory Risk Index 啦。咁其實你見到呢個6.5% 或者14%呢個 percentage 係咩意思咧？就係講緊呢個投資組合入邊99%概率喺一年內會最多會損失幾多？咁譬如呢個6.5% 就相對嚟講真係非常之保守啦。咁就係即係講緊係一啲好 extreme 嘅 cases，譬如即係又打仗啊，跟住全世界毀滅啊咁嗰啲咧。咁其實就係講緊呢個投資組合最大嘅回撤幅度會係點樣樣？咁喺唔同嘅Statutory Risk Index 啦，或者係唔同嘅風險水平底下咧，其實都做到可以做到一個分散化嘅投資嘅。咁呢個就係唔同嘅 Risk Index，即係唔同嘅風險水平，我哋2025年年初到依家嘅回報啦，係啦，咁就可以俾大家參考下啊。咁其實就你會見到我哋嘅個回報咧，其實都唔錯嘅，尤其是喺2025年啦，今年係一個比較波動嘅年份啦。咁譬如4月嘅時候會見到好大嘅回撤啦，咁去到5月又好似 bounce back 翻咁樣樣。咁我哋最主要係想做一個分散化、多元化嘅投資咧。咁其實喺好大嘅，譬如 let's say 美國好差嘅時候，呢個回撤好大嘅時候咧，其實我哋嘅 StashAway 嘅 General Investing 咧，其實都有個正回報嘅。係啦，咁就最後就係想講一講衛星嘅投資組合啦。咁其實就係話，譬如我對某一個行業特別鍾情，或者對於某一啲嘅市場我係特別鍾情，譬如我特別中意香港嘅，咁可以點樣喺 StashAway 上面做咧？咁我哋有一個叫做適齊自主組合 （Flexible Portfolio），咁有超過70個資產類別嘅，咁你就可以去揀選你自己中意嘅 ETF，一係咧你就係自己去砌你自己嘅投資組合，又或者咧可以喺呢個即係想做一個衛星嘅投資組合底下咧，其實你可以揀某幾隻你特別想 enhance exposure， 想多啲投資嘅一啲嘅類別嗰度咧，咁你就去揀嗰啲 ETF，然之後咧就可以砌你嘅衛星嘅投資組合。咁我哋有4種嘅預設組合模板啦，咁你可以去選，即係你可以去create 佢，跟住睇下有啲咩。咁如果唔中意，我自己好有諗法嘅話，我自己已經想知道我自己想買咩嘅話，咁就可以直接去創建，跟住睇下入邊有咩唔同嘅資產類別咁樣樣啦。咁你可以去靈活添加，亦都可以自由調整嘅。咁其實一方面就係General Investing 就係有專人管理啦。咁而其實呢個 Flexible Portfolio 就係你自己嘅 Fund Manager，你自己幫你自己管錢咁樣啦。係啦，咁就最後介紹一下 StashAway 嘅唔同嘅投資組合方案啦。咁其實除咗上次有提及過嘅 General Investing 啦，同埋 US Dollar Cash Yield 一啲現金管理嘅產品之外咧，咁其實我哋今日都有介紹到就係適齊主組合啦。咁甚至我哋仲有啲係未來嘅投資組合，咁去投資一啲我哋覺得未來會有爆發式增長嘅一啲嘅行業或者一啲 sector 嘅。咁再翻少少，即係我哋再翻少少嘅咧，就會有啲私募投資。咁目前嚟講咧，就係有私募信貸同埋私募股權。咁呢啲就係適用於一啲專業投資者嘅。咁其實一般嚟講，即係套用翻我哋頭先所講嘅一啲內容啦。咁其實咧，通常咧風險自選投資組合就比較適合做一個核心嘅投資組合，而啲未來投資組合或者係適齊自主組合，或者係一啲現金管理啦，或者係呢一啲啦，其實就可以適合做一個衛星嘅投資組合嘅。好，咁就費用啦。咁頭先都有講過，其實我哋嘅費用比較低嘅。咁就做，如果係啲 managed portfolio，譬如係 general investing 咧，咁就由0.2到0.8。咁個別嘅 ETF 咧就會係0.3% 嘅。
年度管理費。係啦，咁就今日嘅內容就到此為止啦。咁就最後就同大家去介紹下啦。咁就新客戶咧就可以即刻開戶咧去享受3個月嘅免投資管理費。咁就係適用於325000嘅投資額嘅。咁如果有興趣對於投資理財或者想對於 Stashaway 有疑問嘅，咁可以 scan 呢個 QR code 去向我諮詢嘅。好，咁我睇下有冇問題先。有2個問題。好，咁就 What is the average return of ETF? Which ETF is the best performing one currently? 好，咁第一個問題，呢、個聽眾咧就想問，一般嚟講，平均嚟講嘅 ETF 嗰個 return 係幾多啦？咁呢個係一個有少少難答嘅問題，即係講緊咩嘅 ETF 咧？因為其實一啲 ETF 佢係追蹤唔同嘅資產類別啦，譬如大家會聽到S&P 500，咁佢就會係 S&P 500嘅嗰個嘅 return 啦。咁譬如有啲 ETF，譬如金啦，金又會有幾隻嘅 ETF，咁佢個 return 亦都係相對應翻嗰個資產類別喺今年或者係過往嘅所有嘅投資回報。咁你話 best performing one 咧，我就只可以講話其實冇話 best 嘅，只有最適合嘅啫。咁你自己係想投資啲咩咧？你係想投資股票，你係想投資金，定係你係想投資一個比較大範圍嘅ETF 大範圍嘅投資組合？咁我覺得就相對嚟講最好嘅話，最好對於每個投資者嚟講最好嘅就係你自己最適合嘅。咁我會就呢個係個問題問翻你啦，就係你想投資啲咩？係啦，咁其實如果你話決定咗我想投資一個標的嘅，咁你可以上網去 compare 下唔同嘅 ETF。咁好似遵從我哋頭先所講嘅揀 ETF 嘅4個因素，一啲費用比率啦、追蹤誤差啦，咁流動性啦，咁去揀翻你自己覺得最好嘅 ETF 咁樣樣。第2個問題 ，Thank you for your insights on ETF. Why should we choose ETF Stashaway platform for investing ETF compared to other options？ 呢個係一個好問題嚟嘅。咁你話ETF 其實度度都買到，點解揀 Stashaway？ 咁我可以俾少少嘅 insights 啦。咁首先其實我哋 Stashaway 除咗我哋喺揀 single ETF 之外咧，其實最主要咧我哋係做一個管理嘅投資組合嘅。咁譬如咧 say 嗰個 General Investing by Stashaway 或者係 General Investing by BlackRock 咧，其實我哋係用緊幾廿隻 ETF 啦，咁亦都係用一個實時嘅數據去觀察依家嗰個經濟狀況係點樣樣，跟住會有專人嘅團隊咧去管理啦，亦都係譬如 let's say 我舉個例子，譬如其實呢個經濟嘅輪動咧，好似4季咁樣，有春夏秋冬嘅。咁如果佢依家可能之前係夏天好好，所有嘢都萬物生長，咁可能佢開始有啲跡象變得緩慢啦，可能進入秋天嘅情況底下，咁我哋嘅 investment team 咧會睇住呢樣嘢嘅。咁可能有啲大經濟嘅數據，宏觀嘅經濟數據去睇下，究竟係咪夏天轉秋天咧咁樣？咁轉咗嘅情況底下咧，我哋就會將我哋留下，即係喺嗰個 general investing 留下嘅 ETF 咧，去改變咗佢，改變唔同嘅 allocation。譬如可能之前喺 inflationary growth 或者我可以話係夏天嘅情況底下咧，我哋就會可能係買多少少比較進取啲嘅一啲嘅投資標的，譬如話投資科技咁樣啦。咁如果假設佢真係變得經濟開始緩慢啦，或者個通脹升咗啦，咁我哋就會再改下我哋嘅唔同嘅投資標的。咁譬如可能會買多少少可能大宗商品類嘅一啲嘅 ETF。咁係其實Stashaway 我哋主要嘅 value add 咧就係呢個我哋去幫你管理個投資組合。簡單嚟講就係如果我唔想成日去 mon 住個市，我係比較懶嘅，或者我有呢個知識，但係我太忙啦，咁其實可以去選擇 Stashaway 作為一個平台嘅。咁另外 single ETF 嗰啲咧，就係其實我哋有講過有70幾隻嘅資產類別啦。咁呢啲嘅資產類別咧，就係簡單嚟講，就係我哋幫大家揀咗我哋認為最好嘅 ETF，就係 based on 頭先嗰4個因素，係啦。咁就因為如果你自己要去查找，我想
投資呢個標的邊一隻係最好，其實我唔知噶嘛。咁而我哋嘅 investment team 係有好長嘅 investment knowledge 啦，咁佢哋去透過佢自己專業知識同埋呢4個因素，咁去揀咗每一個資產類別最好嘅 ETF 嘅。好，又有一個問題，What are the alpha values for your managed portfolio？alpha 嘅話，其實我可以咁講，其實 general investing 我哋會類似一個 smart beta 嘅嗰個投資組合。咁就睇你個 benchmark 係點樣樣。咁我可以呢位聽眾其實可以我稍後咧會 send 個 email 俾大家嘅，因為你係匿名嘅，我唔知你係邊位啦。咁我可以之後 send 個 email 俾大家，你可以覆我。咁我可以 send 俾你睇我哋啲 track record。咁就係去 compare benchmark，我哋係喺唔同嘅 risk index level 底下，我哋 outperform benchmark 有幾多個 bits 咁樣樣嘅。係啦，咁可能你稍後就 email 覆我，咁等我可以俾多啲 information 你，或者你可以隨時歡迎可以 scan 呢個 QR code 去 book 我時間嘅。好，仲有一個問題喺個 chat 度嘅，好，有位聽眾問，可唔可以全權幫我哋做 execution，唔使打電話俾客服？因為工作繁忙，未必每時每刻接聽電話。冇錯，就係 Stashaway 呢個 value 所在啦。咁其實基本上如果你去做投資喺 Stashaway 上面做投資嘅話咧，either 你揀 general investing 或者你揀自己 ETF 咧，其實 basically 咧你唔需要打電話俾我哋嘅，所有嘢咧都喺個 app 度搞得掂嘅。咁譬如你，let's say 我假設你揀 general investing，咁你開咗個戶口之後，咁佢就會你就會揀咗其中一個投資組合啦。咁然之後你揀完之後，你去選擇去入金，咁我哋收到你嘅指示之後 ，through 呢個 apps 收到你嘅指示之後咧，我哋後台咧就會喺未來嘅2到3個工作日咧，就會將你呢筆資金去做投資㗎啦。咁所以就唔需要打電話俾我哋話，我幾時買咁樣樣。咁instead of broker，其實我哋係一個即係比較automated 啦，即係客戶咧可以比較簡單去操作嘅一個 app 嚟嘅。咁呢個就係我哋嘅 value 所在啦。咁如果你話我已經做咗投資，或者我想知道多少少嘅 information，買咗未？咁其實我哋都會有專人嘅客服團隊去幫你解答翻你嘅問題嘅。咁喺 app 上面你可以撳翻嗰個 WhatsApp icon 啦，可以 connect 到我哋嘅客服團隊。咁就可以得到更加多資訊。咁譬如你話我想 check 我嗰個投資做咗未？咁呢個就可以有人去幫手嘅。好，多謝大家今日咁踴躍問問題啊！咁我可能等多1分鐘，睇下仲有冇咩問題問。如果冇嘅話咧，今日嘅內容就咁上下啦。咁大家都多謝大家咁踴躍。咁其實大家真係可以去 download 翻嗰個 app 去試下我哋嘅服務嘅。咁即係其實 download 咗 app 可能入少少嘅資訊啦。咁然之後你唔需要入金住先嘅，你可以睇下我哋其實個 app 上面有啲咩？每一隻嘅投資組合入邊係投資緊啲咩？咁其實你決定咗，我覺得對 Stashaway 都信得過，或者呢個都真係我想做嘅投資，一個懶人投資法，或者有專人去幫我管理嘅投資法，咁你再選擇去入金咯。咁如果想了解多啲嘅話，就可以 scan 呢個 QR code 去book我嘅時間啦。好，咁我見冇乜問題啦，咁就多謝今日大家嘅參與。咁我哋嘅下一堂咧就會係7月9號嘅。咁如果大家未去 register 嘅話咧，咁就可以上翻 Luma 啦，或者上翻 Luma，或者喺你哋 email 嗰個揾翻嗰條 link 去再報名嘅。咁我哋下一場再見。YouTube video 會嘅，係啦。YouTube video 今日嘅課堂完咗之後，我哋會 upload 上 YouTube，跟住就會如果你有 register，即係你有 through 我哋 Luma register 嘅話，你有留低你嘅 email 嘅話，我會 send 翻嗰個重溫嗰條 link 俾你嘅。咁係啦，咁就大致係咁先。多謝大家今日參與，好多謝，拜拜。